大家早晨，早晨，我係 Andy，我係我哋教會其中一位牧師，歡迎大家嚟到今日教會嘅聚會。如果你係最近先嚟我哋教會嘅朋友，我哋特別歡迎你嚟我哋當中，嚟到我哋教會嘅大家庭當中。咁希望等陣聚會完咗之後啦，我哋可以留步一齊享用茶點。咁若我哋記得將我哋手提電話啦，較為靜音模式。喺上個禮拜嘅講道當中啦，我哋見到喺舊約嘅歷史入邊，當其時嘅世界霸主巴比倫帝國，因為呢個帝國嘅驕傲同埋罪惡，承擔咗神嘅審判，而巴比倫就喺歷史中佢呢個滅亡嘅事件，成為神將來要審判成個世界嘅一個縮影。所以我哋要常常警醒。我哋要常常帶住福音嘅使命，去同我哋身邊嘅人傳福音。喺今日嘅講道當中，鄧牧師將會繼續帶領我哋學習以賽亞書嘅講道系列。咁我哋通過經文會見到神藉着歷史去彰顯佢嘅主權同埋大能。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用我哋嘅心喺神面前一齊低頭禱告。我哋禱告，父神，我哋讚美你。我哋稱頌你，因為唯有你係良善嘅，你嘅慈愛傳到永遠。我哋讚美你，因為你創造咗我哋，保守我哋，將今世各樣嘅福賜俾我哋。天父，你係掌管歷史同埋審判眾人嘅主。我哋因你嘅公義而敬畏，我哋亦都因你喺基督入邊賜下嘅救恩而感到感恩。求你幫助我哋喺末世嘅黑暗中持守信心，唔好被世界嘅憂慮所捆綁，亦都賜俾我哋憐憫嘅心，為咗我哋未信嘅親人同埋朋友禱告，而且我哋可以揸緊時間、揸緊機會去傳福音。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祈求，阿門。喺詩篇15篇係咁樣講嘅。耶和華，誰能寄居你的帳幕？誰能居住你的聖山？就是行為正直、作事公義、心裏說實話的人。不過我哋人嘅心係詭詐驕傲嘅，我哋時常犯罪，我哋時常得罪神，亦都得罪人。我哋冇辦法靠住自己嘅行為做到正直、公義同埋誠實。所以咧，跟住落嚟，我邀請大家，我哋一齊默想一下，我哋過去一個禮拜當中得罪神同埋得罪人嘅地方，我哋用少少時間默想一下。跟住落嚟，我邀請大家，我哋一齊用認罪文禱告。最慈悲的上帝，我們承認在思想、言語和行為上，常常得罪了你。應做的不做，不應做的反去做。我們沒有盡心愛你，也沒有愛人如己。現在我們痛心懊悔，懇求你施憐憫。為了聖子耶穌基督，饒恕我們的以往，扶助我們的現在，引導我們的將來，好叫我們樂意遵行你的旨意，蒙你悅納而歸榮耀給你的聖名。阿門。喺約翰一書1章8到9節係咁樣講嘅：我們若說自己沒有罪，就是欺騙自己，真理就不在我們裏面了。我們若認自己的罪，上帝是信實的，是公義的，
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所以當我哋咧可以真心咁喺神面前認罪悔改，神必藉着主耶穌基督嘅救贖憐憫我哋，赦免我哋嘅罪。跟住落嚟，我邀請大家，我哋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同讀使徒信經，同歷代嘅信徒一齊去宣告我哋嘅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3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好，我哋依然站立，我哋用詩歌去讚美神。神啊，請你聽我而家不明白你的旨意，求你賜我力量，堅固我，叫我不對你失去信心，每日引導我繼續行前邊嘅路。我相信你在我身上有美好嘅旨意，主啊，求你堅固我。天父，垂聽我禱告，我願讓賜我力量。當我困倦時，請聽我傾訴，每日引導我前去，因你是你是我盼望，是我
有在基督裏靠着主嘅幫助，我哋唔不再受黑暗勢力嘅捆綁。前事已過，基督的恩記，人在世界，靈裏卻得到革新。相問候祝福，願大家平安。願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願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請會眾安坐。弟兄姊妹平安，我係我哋教會嘅張牧師，咁好高興見到大家啦。咁我哋特別歡迎咧，第一次嚟到我哋語堂嘅吳先生，吳先生歡迎你。係。
好，咁我哋有幾個簡單嘅報告啦。唔知大家有冇琴日有去嘅舉下手好唔好啊？琴日有去呢個義工清潔日嘅，哦有 Paul 啦，有 Ian 啦，好似仲有幾位喎。哦，錦強啊，阿勁啊都有去喎，係喎，都有好幾位喎。咁國語堂都有幾位嘅，咁好啦。咁我哋咧每個月啦都有一個義工嘅活動，就係去同英文堂同埋波斯堂嘅弟兄姊妹一齊咧去清理我哋嘅呢個去打草啊，清理我哋呢個墓園。咁喺 Westview 對面嗰個墓園。咁所以咧，如果你下次有興趣嘅話，我哋每個一次嘅，歡迎大家可以參加，就係7月19號禮拜六10點到12點。咁你又唔係話一定要好識打草啊嗰啲嘅，唔緊要嘅，你去嗰度幫下手，或者同大家傾下偈都得嘅。好。咁我哋下一個 announcement 係啦。咁我哋仲有2個禮拜，我哋呢個信仰探索旅程就要開始咯。咁特別係邀請我哋在座當中嘅，如果你係啱啱嚟我哋教會嘅，你係想多了解基督教信仰嘅，或者你係嚟咗教會一段時間啦，但係咧你覺得我其實都唔係好了解我究竟信嘅係乜嘢，你係想系統咁去重新去學一次嘅，咁都鼓勵大家去參加啦。如果有興趣嘅話，你可以通過我啦，或者通過 Sheila 啦去報名嘅。咁到時候咧，我哋有6個禮拜嘅，就係喺粵語堂完咗之後10點45分到12點15分，連續6個禮拜，我哋會從基礎去再一齊去系統咁了解我哋所信嘅信仰核心係乜嘢。咁所以歡迎大家去報名。好，下一個禮好。咁跟住咧就係咧7月13號嗰日咧，我哋同國語堂一齊聯合，我哋就有呢個慈善步行活動。我哋就會去呢個邊度啊？去 Parramatta Park 嗰度 ，Parramatta 公園嗰度慈善步行。所以都歡迎大家嚟參加啦。咁如果有興趣嘅話，到時候我哋會發喺群組嗰度嘅，就大家可以掃碼報名嘅。好，跟住咧就係提醒下大家，如果大家係有小朋友嘅，咁就係我哋7月20號嗰日，因為嗰時係學校假期，咁就呢個青年團契同埋主日學咧都係放緊假嘅，所以咧嗰日咧我哋會有一個聯合崇拜，雙語嘅聯合崇拜。我會用英文講道啦，但係會有廣東話翻譯嘅。所以咧記得嗰個禮拜日，如果你係有小朋友嘅，帶你嘅小朋友嚟一齊參加我哋嘅聯合崇拜。我哋教會係非常之重視我哋下一代嘅栽培嘅。我哋亦都希望咧，我哋教會嘅下一代可以識得我哋第一代嘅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去同佢第二代建立關係，帶領佢哋一齊喺呢個信仰嘅路上去成長嘅。好，跟住落嚟，我哋就有幾個禱告嘅事項啦。咁我就帶領大家一齊禱告。咁我哋特別今日會為林經姊妹禱告嘅。咁因為佢下個月咧7月2號咧左眼就會白內障手術。咁我哋都為佢祈禱，求神帶領手術係一切順利嘅。好，我哋一齊禱告。父神，感謝你，我哋可以喺呢度一齊去敬拜你，一齊去學習你嘅話語。咁亦都感謝你，我哋喺主內，我哋弟兄姊妹之間，我哋可以彼此代禱。我哋特別為咗林經姊妹禱告，佢喺下個月嘅2號就會有呢個白內障嘅手術，而呢個手術都有唔少嘅風險，所以我哋將呢一切當中都放喺你嘅手入邊，求你看顧，求你堅定林姊妹嘅信心喺當中，讓佢喺成個過程當中都可以經歷你嘅大能同埋你嘅恩典，咁亦都幫助醫生有呢個智慧，讓呢個手術一切都可以順利。咁最終我哋都係禱告，係呢個過程都係作為一個好好嘅見證啦，可以去榮耀你嘅名，可以去讓其他人見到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遇到無論係大事小事，我哋嘅神都係看顧我哋，我哋都可以去依靠我哋所相信嘅呢位慈愛嘅天父。咁我哋亦都為咗喺世界上嘅伊朗同埋以色列嘅呢個戰爭嘅後面發生嘅事禱告啦。我哋唔知而家之後會點樣。咁之前嘅過去幾個禮拜啦，已經死咗好多人。咁我哋亦都為咗喺戰爭當中
犧牲嘅人同埋佢哋嘅家人禱告，求你憐憫受苦嘅百姓，醫治傷痛，安慰喪者嘅親人。咁亦都求你幫助喺當地啦，而家呢個佢哋有呢個和平嘅對話，同埋可以有掌權者可以用公義去管理佢哋嘅百姓。咁亦都求你堅定當地嘅基督徒同埋教會，讓佢哋可以喺當地作鹽作光。亦都求你安慰波斯堂弟兄姊妹，特別佢哋喺伊朗嘅親人。求你堅定佢哋嘅信心，亦都讓佢哋嘅親人可以喺呢個當中親自被神你嘅話語所安慰。我哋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禱告，阿門。好，跟住落嚟係我哋讀經嘅時間。我哋今日要讀3段嘅聖經。我首先讀以賽亞書5章1至7節。我要為我親愛的唱歌，我所愛的他的葡萄園之歌。我親愛的有葡萄園在肥沃的山崗上，他刨挖院子，清除石頭，栽種上等的葡萄樹，在園中蓋了一座廊，又鑿出酒池，指望他結葡萄，反倒結了野葡萄。耶路撒冷的居民和猶太人啊，現在請你們在我與我的葡萄園之間斷定是非。我為我葡萄園所做的之外，還有什麼可做的呢？我指望他結葡萄，怎麼倒結了野葡萄呢？現在我告訴你們，我要向我的葡萄園怎麼做？我必撤去籬笆，使它被燒毀；拆毀圍牆，使它被踐踏。我必使它荒廢，不再修剪，不再鋤草，在荊棘蒺藜生長。我也必吩咐密雲，不再降雨在其上。萬軍之耶和華的葡萄園就是以色列家，他所喜愛的樹就是猶太人。他指望公平，看哪，卻有流血；指望公義，看哪，卻有冤聲。以賽亞書27章1至9節。到那日，耶和華必用他堅硬銳利的大刀懲罰威亞探，就是那爬得快的蛇；懲罰力威亞探，就是彎彎曲曲的蛇，並殺死海裏的大魚。當那日，你們要唱這美好葡萄園的歌。我耶和華看守葡萄園，按時灌溉，晝夜看守，免得有人損害。我心中不存憤怒，惟願在戰爭中有荊棘和蒺藜，我就起步攻擊他，把他一同焚燒，或者讓他靠近我，以我為避難所，以我和好，以我和好。將來雅各要扎根，以色列要發芽開花，果實遍地，遍滿地面。耶和華擊打以色列，豈像擊打那些擊打他們的人嗎？以色列人被殺戮，豈像其他人所遭遇的殺戮嗎？你驅趕他們，放逐他們，與他們相爭。在刮東風的日子，他以暴風趕逐他們。所以雅各的罪孽藉此得赦免，除罪的效果盡在父前。他使祭壇的石頭變為粉碎的石灰，使亞撒拉和香壇不再立起。希伯來書12章5至12節。你們又忘了神獻你們如同獻兒女的那些話說：我兒啊，
不可輕看主的管教，被他責備的時候不可灰心，因為主所愛的，他必管教，又鞭打他所接納的每一個孩子。為了受管教，你們要忍受。神待你們如同待兒女，哪有兒女不被父親管教的呢？管教原是眾兒女共同所領受的。你們若不受管教，就是私生子，不是兒女了。再者，我們曾有肉身之父管教我們，我們尚且敬重他，何況靈性之父？我們豈不更當信服他而得生命嗎？肉身之父都是短時間隨己意管教我們，唯有靈性之父管教我們，是要我們得益處，使我們在他的聖潔上有份。凡管教的事，當時不覺得快樂，反覺得痛苦，後來卻為那經過鍛鍊的人結出平安的果子，就是義的果子。所以你們要把下垂的手舉起來，發酸的腿挺直。這是神的話，當感謝讚美他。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今日係繼續係睇以賽亞書嘅講道嘅系列，從拆毀到復興嘅第7講。今日嘅題目咧就叫做咧神嘅刑罰，或者係神嘅管教。大家有冇想過啊？神會唔會懲罰我哋噶？神會唔會懲罰我哋噶？咁定係佢淨係會管教我哋嘅咧？兩者係有啲咩唔同嘅咧？咁好多年前咧，我同師母咧聽到一段嘅對話，真實嘅對話。而家仲記得好清楚。有位姊妹咧，佢出咗車禍，咁佢嘅車就撞壞咗啦，但係個人冇事。咁佢嘅牧師知道呢件事後，就同佢咁講：神啊，而家懲罰緊你啊，你好好反省一下啦。神懲罰啊！你笑咩啊？仲笑？當時我聽嘅時候咧，有啲震驚。如果佢開快車撞車，咁提醒佢注意安全咧，係合理嘅，係嘛？但問題係咧，點解呢位牧師可以咁肯定咁講咧？呢場車禍係神嘅懲罰咧？當時我就唔係好方便，我哋唔係好方便問啦。只係將呢個疑問咧放喺心嘅裏邊。其實多年來咧，我聽過唔少嘅基督徒咁樣講：哎呀，我病咗啦，可能我犯咗罪，做錯咗事啊！哎呀，我遇到種種嘅不幸啊，就係神懲罰我啦。你有冇想過，有冇一段時間，你係覺得自己係唔係讓神唔開心，所以佢用咩嘅方法嚟對付你，係去懲罰你咧？有冇咧？而我哋今日要從喺聖經裏面睇到，神對佢嘅兒女嘅心意到底係乜嘢咧？我哋從以賽亞書同埋喺新約嘅經文裏邊咧，我哋思想呢個問題啦。第一個就係新舊嘅葡萄園之歌，點解神冇選擇到刑罰咧？新舊嘅葡萄園之歌有兩段嘅。今日我哋睇兩段喺以賽亞書裏邊咧，係葡萄園之歌。前一首係第5章嘅時候咧，我哋都讀過嘅。另外一首咧就係今日嘅經文咧27章嘅裏邊。你會發現呢兩首嘅詩歌嘅內容都好似嘅。都講到咧，神係一位葡萄園嘅主人，以色列咧係佢嘅葡萄園。如果你仔細對比一下咧，就會發現啦，
呢兩首歌雖然主題相同，但係氣氛同埋結局咧係完全不同嘅。嗱，我哋首先咧就睇第一個啦，舊嘅葡萄園之歌啦，係喺以賽亞書5章1到7節。我咧叫佢做咧，稱之為心酸嘅情歌。邊個聽過呢首歌？心酸嘅情歌有冇人睇㗎？舉手，聽過呢首歌嘅舉手。唱過有冇啊？有呢個邊個唱啊？你知唔知邊個唱㗎？唔記得邊個唱㗎？心酸嘅情歌都唔識，唔係毛啟賢啊？聽過未啊？聽過舉手，係聽過舉手，係啦，即係證明嗰啲較為老啲先舉手，唔好意思，心酸嘅情歌。咁喺呢個歌裏邊咧，神好似一個深情但係心碎嘅園丁。佢係呢個葡萄園咧，花盡心思啦，翻土啦，見守望樓啦，做咗所有應該做嘅事，期望係咩咧？係出好嘅葡萄。嗱，咩係好嘅葡萄咧？佢寄望係出公平同埋公義，但係結果出嚟係咩啊？係壞嘅葡萄，代表暴力啦、冤屈啦同埋不義。嗱，呢度講到其實神用呢個比喻嚟講，就係對以色列人係好有期待嘅，但係最終咧佢好心酸、好失望。作為神嘅選民，大家知唔知道啊？以色列人應該係比其他嘅民族都更清楚神嘅律法嘅，係咪啊？佢哋係咪更加清楚乜嘢係神嘅公義同埋公平啊？佢哋有先知去提醒佢哋，佢哋係咪應該更加清楚、更加活得出神俾對佢哋嘅生命呢？但係佢哋好似冇聽過一樣喎，佢仲帶頭犯罪喎，所以神睇到一個完全唔係佢子民一樣佢心目中嗰個葡萄園。結果點啊？睇後邊啦，最後5章25節嗰度點講？耶和華嘅怒氣發作，伸手攻擊以色列。嗱，呢一首咧真係一首心酸嘅情歌，愛得深，失望亦都更深。然後跟住啦，到27章啦，我哋見到咧以賽亞書裏邊一路嘅發展，係從拆毀到有盼望，去到27章就出現有盼望咯。27章係新葡萄園之歌，我稱之為咧慈父嘅愛歌。嗱，呢首歌又唔同咯。嗱，雖然一開始都提到咧，神伸手審判啊，喺第一節裏邊，佢用27章第一節喺下邊睇到嚇，用大刀刑罰力威亞探。力威亞探咧係惡獸惡魚嗰個意思，亦都係代表咧係當時壓制以色列嘅巴比倫呢個邪惡嘅勢力，係預表呢個。嗱，神嘅憤怒再唔係針對佢嘅葡萄園，而係咧係保護呢個葡萄園啦。呢個係俾以色列人睇到個願景，以後會係有咁嘅情況。接下來咧，我哋見到咧呢個願景係咩咧？神話佢會親自日夜嘅看守呢個葡萄園啦，親手去除掉嗰啲荊棘啦，同埋蒺藜，唔容許有任何破壞佢嘅。嗱，大家睇下一個好感動嘅話，同之前係5章25節係唔同嘅。我哋睇下27章第4節紅色嘅字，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1、2、3。耶和華心中不存憤怒，原本憤怒，而家唔憤怒。睇唔睇到？神冇放棄呢個葡萄園，雖然佢真係出咗咁多唔好嘅，佢反而更積極嘅行動去照顧佢，希望佢開花結果，遍滿世界。呢一首再唔係心酸嘅情歌，係一首慈父嘅愛歌，唔係放棄，而係繼續堅持嘅施憐憫仁愛。點解神冇懲罰啦？
神公義噶嘛，佢應該係有發怒嘅。佢發怒點解咁呢？點解啊？原因好簡單，因為佢係一位慈父。其實佢可唔可以一嘢就剷走嗰個葡萄園呢？重新再嚟過，全部燒毀晒，係咪更乾淨利落啊？係嘛？仲要重新咧，就將啲蒺藜攞走，重新就灌溉，一嘢燒晒佢啦。係我就點解神冇咁做？佢選擇留住呢半原本失敗嘅葡萄園，重新嘅耕耘，重新嘅等待，慈父嘅愛歌就係說明神唔放棄以色列民。係啊，神有憤怒啊，神會審判，但係呢個唔係終點。佢個心要施恩典，最終係要施憐憫，要恢復，要重建，讓呢一個嘅土地再次結果。弟兄姊妹，你要提醒我哋一件事啦。嗱，我哋教會亦都係可以話係神嘅一個葡萄園。係神希望我哋當中結好嘅葡萄，係嘛？但係我哋好多時候都冇咁樣做。我哋明白神嘅真理，我哋比以色列人更好。我哋喺十字架睇到佢神嘅死而復活，我哋有聖經有聖靈，但係我哋都活唔出嚟。神對我哋有期待，我哋好多時候我哋都辜負咗佢。但係你知唔知道啊？神有冇放棄我哋？有冇啊？佢仍然守護我哋，係努力嘅清除我哋生命裏邊心中嘅荊棘罪惡，繼續去栽培我哋，完全冇放棄。希望我哋能夠係佢相信我哋能夠結出好嘅果子。咩係好嘅果子啊？咩係好嘅果子啊？頭先兩段經文嗰度，咩好嘅果子啊？我哋好多時候話仁愛公義係嘛？良善信實。喺以賽亞書裏邊，葡萄園呢度，或者係整卷嘅聖經裏邊，我哋從第一章開始，從以賽亞書裏邊知道，好嘅果子係公平同埋公義，公平同埋公義。所以我哋今日弟兄姊妹，我哋今日聽到神經營一片葡萄園，我哋呢一班我哋呢個教會，佢希望我哋結出好嘅葡萄，就係活出公平、公義同埋憐憫嘅時候。咁我哋討論一下好唔好啊？用1分鐘時間，同你隔籬嘅討論一下。嗱，基督徒喺生活嘅裏邊，點可以點樣具體嘅活出公平、公義同埋憐憫呢？你哋有咩經驗同埋咩觀察好唔好啊？我哋點樣活出呢個公義同憐憫？唔係口講嘅，我哋試下睇下點樣有咩嘅具體嘅行動可以睇到。人哋做又好，我哋自己做，我哋傾下咩叫公義、公平同埋憐憫？點樣活出呢個神俾我哋呢個嘅公平、公義、憐憫？
好啦，似乎大家都好開心喎，好多嘢講喎，係嘛？嗱，我哋睇下啦。嗱，咩叫公平、公義同埋憐憫呢？嗱，OK， 非常好喎嚇，仲喺度傾緊。OK， 我哋可以翻嚟啦。我哋可以翻嚟。大家喜唔喜歡呢啲討論啊？其實對我嚟講都好重要。因為點解咧？因為基督徒好多時候咧講就天下無敵啊，係嘛？下一句係咩啊 ？Lisa， 做就無能為力啦。講天下無敵，做無能為力都唔緊要喎，因為我哋都知我哋做都係無能為力㗎嘛。但係問題係唔做喎。唔做啊！好多時候就講得好大。嗱，公義生活嘅例子係咩咧？嗱，我呢度我舉出幾個啦，唔係代表阿牧師一定做到嚇。好多時候我都無能為力，但係我哋一齊向呢啲目標進發，係嘛？嗱，首先公義喺工作上面誠實啦，係咪啊？嗱，唔好呃鐘啦，你朝九晚五係嘛？唔好作弊啦，係嘛？唔好貪心啦，係咪啊？唔好呃人啦，係咪啊？對每個人都公平啦，係咪？唔好睇佢身份地位啦。對個人都係公平。我哋有時好衰嘅，見到印度人就叫佢阿叉，係咪啊？呢啲其實都唔可以咁樣㗎，係咪啊？見到啲西人就叫佢鬼佬，係咪啊？咁啊，然後見到佢又揸 Lexus 嘅，佢又揸咩嘢？我哋即係有咁嘅問題嘅，係嘛？唔係話我冇啊，但係我哋要留意咯。另外，公義公平有冇係為嗰啲被欺負嘅人發聲咧？有冇去盡力去保護弱勢群體咧？嗱，憐憫嘅例子啦，有冇饒恕得罪你嘅人咧？我哋好多時候高高在上啊，你咁衰，你咁樣，但係我哋有冇憐憫佢哋啊？即係話，其實我哋好多時候喺唔同嘅光景底下，都同佢哋一樣，只係一個蒙恩嘅罪人。我哋憐憫唔報復咧？憐憫嘅例子有冇主動去幫助別人咧？唔係淨係話我為你祈禱就可以啦，係咪啊？多啲實際嘅行動喺屋企啦，多啲體諒同埋包容。特別對你熟悉嘅家人，嗱，就係弟兄姊妹，呢啲就係活出公平、公義、憐憫，呢啲就係有出好葡萄。如果冇點啊？問題嚟啦！如果冇，我哋活唔出好嘅葡萄，神點對付我哋咧？神懲罰我哋啊？刑罰我哋啊，管教我哋啊。刑罰同埋管教兩者有好大嘅分別。嗱，我希望今日大家搞得清清楚楚。講到嘅第二點，誰會被刑罰，誰是被管教，非常重要嘅一個嘅分別。嗱，喺以賽亞嘅時代，我哋頭先所講嘅喺當中，以賽亞呢個嘅新嘅葡萄園之歌，呢個嘅慈父嘅愛歌咧，其實係一個願景嚟嘅。以賽亞當時話俾世人聽，將來會有咁嘅事發生。但係喺當時嚟講咧，以色列嘅情況係比頭先嗰1到6節裏邊咧所描繪嘅理想狀態係好遠嘅。而以賽亞書有一個特點就係有願景，而家第7到第9節咧就拉翻出嚟現實啦。現實點講咧？現實裏邊其實以色列由於佢冇活出一個好葡萄，公義憐憫，神係清理佢哋，神係喺度修剪緊佢哋，就好似之前呢個前嘅舊葡萄園之歌傷心情歌所說嘅。佢哋當時城牆被拆毀，有敵人去踐踏佢哋，使佢哋荒廢。嗱，我哋睇下27章7到9節，
又翻當時嘅現實啦，拉翻嚟，真實嘅情況係點樣呢？以色列係經歷神嘅管教，呢個預言佢哋知神嘅管教，雖然痛苦，但係都冇絕望。嗱，大家睇下，刑罰同埋管教係兩回事嚟嘅。紅色嘅字，27章第7節，係神對以色列敵人嘅刑罰，紅色嘅字。藍色嘅字咧，27章8到9字，先係神對佢嘅百姓、佢嘅兒女嘅管教。呢兩段經文有3個唔同嘅地方，我哋逐個嚟睇，好唔好？嗱，首先我哋睇下第一27章第7節，刑罰係針對神嘅敵人，刑罰係針對神嘅敵人。我哋一齊讀啊！1、2、3， 27章第7節。耶和華擊打以色列，豈像擊打那些擊打以色列的人嗎？以色列被殺戮，豈像其他人遭遇的殺戮嗎？意思就係話，神雖然讓以色列係有受苦，但係佢對佢敵人嘅方式係完全唔同嘅。對神嘅敵人，以色列嘅敵人係刑罰，係憤怒嘅懲治，係報應，係毀滅。我哋睇下當時亞述嘅地方，佢欺壓以色列，佢嘅首都咧係尼微城。大家記唔記得尼微城啊？約拿嗰個城係先知約拿要嘅地方。今日喺伊拉克嘅北面嘅城市摩蘇附近，而家咧你見到剩翻啲咧，淨係城牆廢堆，而所剩下嘅文物咧，就只有呢個咧。你睇下有冇見過呢個都好出名嘅喺藝術館裏邊呢個嘅獅身人面咁嘅樣叫拉馬蘇合桃蘇又好咩蘇叫拉馬蘇嚇。咁尼微城係完全毀滅嘅，完全係冇機會係喺嗰度。嗱，我再睇下另外一個咧，就係巴比倫帝國。好奇怪，巴比倫咁偉大嘅帝國，原本有古代上個禮拜張牧師講到有7大嘅空中花園奇蹟，而家只剩下一個廢墟瓦礫。而伊拉克嘅薩達姆啦，薩達姆侯賽因啦，佢將自己嘅比喻咧，當時呢個巴比倫王偉大嘅尼布甲尼撒王，佢想重建呢個城，佢自己做咗一個樣咧，就係尼布甲尼撒講就係將自己嘅樣擠咗喺中間，見唔見到啊？咁大家佢嘅結果就大家都知道啦，唔使再多講啦，係咪啊？神一早已經先知預言，神對神嘅敵人，以色列嘅敵人係審判滅絕嘅，冇人能夠逃得脫，係冇機會嘅。咁樣翻去呢段經文，邊個係下一個圖係邊個被管教咧？邊個被刑罰咧？神對嘅兒女咧係管教。27章第8節。嗱，我一齊讀埋括弧嗰個地方。嗱，你驅將他們，其實咧可以用另外一個嘅譯法，就係話你用適當嘅程度。我哋1、2、3、27章第8節，你驅趕他們，或作你用適當的程度放逐他們。他們相爭，在刮東風的日子，他以暴風趕取他們。好，我停喺呢度。唔該，神讓以色列人嘅懲罰唔係懲罰啦，呢個係管教。神被讓以色列人管教咧，就將佢係擄去巴比倫裏邊，唔係為咗毀滅佢哋，而喺當中佢哋去矯正佢哋，有一個新嘅一代係敬畏神嗰一代，好似但以理啊、尼希米嗰一代出翻嚟。後來咧，波斯王古列讓佢哋翻去，佢哋心裏邊。神一直都冇放棄佢嘅子民。呢度講到管教係有限度嘅，用適當嘅程度，唔係完全毀滅嘅。用適當嘅程度嘅意思，即係話
神嘅管教係用心嘅，神嘅管教係用精心掌握嘅。你哋管教兒女，其實你又有冇諗㗎？淨係攞一條藤條就啪啪啪咁樣打㗎啦，係嘛？其實咧，攞條藤條都係諗下點打咧。其實係呢個精心設計啊，而係精心設計，唔係發怒亂打嘅，係帶住愛心嘅、內心嘅調整我哋嘅方向。第三個唔同嘅分別咧，刑罰同埋係管教係喺第9節啦。最終係為咗乜嘢啊？管教一齊讀啊！29章第9節嘅上半部，1、2、3。所以雅各嘅罪孽藉此得以赦免，除罪的果效盡於此。神讓我哋經歷一些困難，為咗去潔淨我哋嘅心，亦都係當中讓我哋回轉翻佢嘅身邊，可以再次同佢和好，再次同佢和好，係重新出發。刑罰係俾神嘅敵人，係毀滅；管教係俾神嘅兒女，讓佢哋能夠更新赦免。嗱，弟兄姊妹，如果你而家經歷呢啲難處，唔係神喺當中懲罰你、刑罰你，可能係神喺當中去管教你，以致你可以翻返去正路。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學會喺神裏邊去接受佢嘅管教，因為佢愛我哋，佢唔放棄我哋。就好似希伯來書12章咁樣講啦，我一齊讀好唔好啊？第5到6節，神用款款心情嘅係同佢嘅兒女咁樣講：1、2、3，我兒啊，不可輕看主的管教，被他責備的時候不可灰心，因為主所愛的，他必管教，又鞭打他所接納的每一個孩子。神係公義嘅，係嘛？佢嘅公義必須係要被滿足嘅，所以我哋嘅罪亦都係要受到懲罰，係要付上代價。但係我哋付唔起啊，我哋俾唔起啊，所以耶穌喺十字架上為我哋死，係唯一能夠完成神嘅公義。約翰一書2章2節咁講，佢話：他為我們的罪作了挽回祭，不單是為我的罪，我們的罪也為普天下人的罪。挽回祭嘅意思就係神嘅憤怒同埋公義喺完全喺耶穌嘅十字架上邊可以完全得到滿足，以致我哋犯咗罪，我哋唔受到刑罰。因為刑罰已經由耶穌基督去擔當。嗱，所以當我哋犯罪嘅時候，神唔再刑罰我哋。嗱，雖然我哋都係做得唔好，我哋會自然嘅後果，開快車你俾人抄牌啦，係嘛？衝紅燈你俾人罰錢啦，係嘛？但係呢啲都唔係神嘅懲罰。如果今日我哋覺得，哎呀，神還在懲罰我，哎呀，神要懲罰我啊！我哋係活喺一個咧律法主義嘅思維嘅裏邊啊！神會管教我哋，嗰啲係改變我哋行為，好讓我哋活出神兒女嘅樣子。大家見到嗎？兩個差別係唔同嘅。懲罰來自神嘅公義。懲罰由於神嘅憤怒、神嘅公義，佢係審判者。管教呢？管教出於神嘅愛，最終係要挽回、建立我哋、更新我哋，因為佢哋嘅愛天父。神點管教我哋呢？我哋一齊讀好唔好啊？12章第7節說：為了受管教，你們要忍受。神待你們如同兒女，哪有兒女不被管教的呢？嗱，當我哋人生遇到困難，其實我哋每個人都會遇到。
可能係神喺當中係教導我哋，係去磨練我哋，係去塑造我哋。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好似詩篇裏邊嗰啲詩人嘅哀歌一樣，向神傾心吐意啦，向佢祈禱啦，講出我哋嘅苦處，我哋嘅難處，但係喺當中繼續嘅宣靠神。我哋一定喺聖經裏邊，喺聖靈裏邊得到安慰同埋智慧。又或者我哋向我哋嘅屬靈嘅朋友啦、長者啊、牧師啊、小組組長啊、親密嘅朋友去求幫助。喺呢個過程裏邊，你會更加認識神，更加去信靠佢。嗱，因為我哋嘅神唔係一個咧亂發脾氣動不動好容易發脾氣嘅父親，而係佢咩啊？一個深深愛我哋，願意陪伴我哋、建立我哋、更新我哋嘅父親。嗱，我哋喺佢愛裏邊學習咧，我哋就會活出喺基督裏邊嘅生命。呢啲係神管教嘅真正目的。如果你而家係經歷困難，唔好再用呢個思維去諗啦。係咪我做錯咗啊？係咪神喺懲罰我、刑罰我啊？唔係，求聖靈幫助你將呢個諗法轉換呢個角度嚟睇，好唔好啊？唔好用律法、刑罰、憤怒，而係咧用恩典、慈愛嘅眼光嚟睇。神唔係要打你，而家係愛緊你，係為你預備個路，為你喺當中能夠更加建立你。神真係愛你嘅，係嘛？嗱，而家我哋有少少討論1分鐘。喺聖經嘅裏邊，愛嘅相反詞係咩啊？愛嘅相反詞係咩啊？愛嘅相反詞係咩？大家討論下，用半分鐘。細聲啲，細聲啲。你咁快講做咩啫？你快啲聲聲。大家愛嘅相反詞係咩啊？係咪唔愛？係咪恨咧？愛嘅相反詞係咩啊？愛嘅反義詞係咩啊？愛嘅相反詞係咩？你唔好俾個愛嘅相反詞係唔愛嚇，呢個唔接受啊！好嗱，大家個答案咧，我就唔問大家啦。咁啊，試下啦，試下睇下邊個大聲。愛嘅相反詞係咩啊？係咩？聽唔到？恨。愛啊，恨，愛恨交織。跟住咧，有冇啊？憎恨惡，OK， 放棄，亦都好好喎。愛嘅即係放棄佢就唔愛佢啦嘛，好唔好啊？嗱，其實咧喺約翰一書裏邊咧有一個好好嘅答案，希望大家係去記住嚇，一齊讀啊！在愛裏沒有懼怕，圓滿的愛把懼怕驅逐出去，因為懼怕裏含着懲罰，懼怕的人在愛裏尚未得到圓滿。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喺約翰一書，愛個相反詞係咩啊？弟兄姊妹，愛個相反詞係咩啊？我聽唔到啊！懼怕，愛嘅相反詞係咩啊？唔使驚，唔使驚。點解我哋會驚呢？因為我哋怕被懲罰，怕被懲罰，怕被刑罰，怕神唔愛我哋。但係呢段經文好清楚話俾我哋聽，
神一早都愛我哋啦，係嘛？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我哋神先愛我們嘅意思就係話，耶穌讓耶穌喺十字架上邊替我哋受咗刑罰。十字架滿足咗神公義嘅要求啦，所以我哋仲有冇怕？有冇怕？有冇怕？冇有怕啊！係啊，講得啱啊！有冇怕？冇怕，使唔使劣啊？劣唔劣啊？騰唔騰雞啊？唔騰雞，唔劣。點解？因為十字架滿足咗神公義要求，我哋唔使再懼怕神嘅刑罰。愛裏邊唔係懼怕，唔係話我哋愛到個程度做乜嘢都唔怕，好勇敢嘅愛，哇唔使咩都唔怕，唔係咁嘅意思。又話神先愛我哋，以致我哋唔需要再怕佢嘅刑罰。我哋唔好太睇小神，我哋覺得哎呀，將神好浪漫化，神係一個公義嘅神嘅時候，佢要愛我哋，佢要有公義就要有刑罰。由於愛嘅緣故，就免去我哋因住耶穌基督。弟兄姊妹，最後問大家，神會唔會懲罰刑罰我哋啊？會唔會啊？唔會，佢再唔會用刑罰我哋，因為刑罰已經去咗邊度啊？耶穌嘅身上。神會唔會管教我哋啊？會。刑罰係審判，係針對仇敵嘅；管教嘅愛係針對家人嘅。我哋神嘅兒女，所以神會管教我哋，矯正我哋，讓我哋成長，讓我哋更像耶穌。所以弟兄姊妹，我哋唔使再害怕神會懲罰你。你而家可能會擔心自己做唔夠好，神會唔會愛你？亦都唔使擔心。由今日開始記住，我哋係神家裏嘅人，係嘛？我哋神嘅兒女，佢唔會趕走我哋㗎。會唔會趕走我哋啊？我會會唔會趕走我哋啊？阿亮，唔會㗎嘛。有管教冇刑罰，有愛做咩啊？冇有怕。十字架恩典讓我哋充滿平安信心。感謝神，一齊祈禱。天父，我哋都係感謝你，讓我哋今日係透過你同我哋對我哋說話，係好清楚話俾我哋聽，愛嘅裏邊，我哋係沒有懼怕，因為主耶穌基督已經係擔當咗神公義嘅要求，對我哋罪嘅刑罰嘅要求，我哋實在自己係負唔起嘅，耶穌基督已經為我哋負咗，以致我哋喺神嘅面前，我哋可以坦然無懼嘅喺佢面前係去領受佢嘅愛，佢嘅愛係永遠不變，佢嘅愛亦都係喺當中。係去教導我哋，去管教我哋，以致我哋能夠係成為更像佢嘅兒女。呢個都係為到我哋嘅好處。神啊，你求你都係幫助我哋當中。我哋當中有好多喺當中，我哋有好多嘅掙扎，有好多嘅纏繞嘅時候。神啊，都係聖靈嘅當中嘅提醒。就願我哋唔好係去消滅聖靈嘅聲音。同埋弟兄姊妹提醒嘅聲音，同埋神嘅管教嘅事情，我哋喺當中，我哋要去轉翻向神嗰度，我哋認罪悔改，神會親自嘅係引領我哋，靠住聖靈嘅力量，讓我哋走出去，讓我哋能夠去更新，讓我哋能夠去得勝。神啊，你嘅管教真係如此嘅美好，我哋喺當中係雖然有唔舒服喺管教，真係喺當中嘅時候，但係我哋係有盼望嘅。因為我知道你嘅管教都係為我哋好，以致我哋能夠係更加嘅係活出你俾我哋嘅豐盛嘅生命。就好似一個葡萄園裏邊結出美好嘅果子，就係公平公義同埋從你而嚟嘅憐憫恩典。奉耶穌基督名求。
請會眾起立，我哋一齊唱回應詩。主活着，我所侍奉復活主，他今在世活着，我知道他着活着，不管人怎麼說，我見他受是憐憫，聽聞他安慰性，每次當我需求他，終必答應。基督耶穌，今天仍然活着，他與我談，他伴我走，生命窄路同步。基督耶穌，舊人臨到萬邦，讓問我怎知他活着，他活在我心中，在我所處
今日鄧牧師提醒咗我哋基督徒面對苦難嘅時候，面對困境嘅時候，我哋唔應該認為呢個係神嘅刑罰，而係神嘅管教，讓我哋可以歸向佢，讓我哋嘅生命可以更好咁活出主耶穌基督嘅形象，可以活出公平、公義同埋憐憫。咁亦都喺我哋嘅奉獻當中，我哋都要活出公平、公義同埋憐憫。我哋用神嘅心意去使用神賜俾我哋嘅金錢，我哋一齊為奉獻祈禱。父神，感謝你，我哋可以一齊可以按照神嘅心意去使用你賜俾我哋嘅資源。父神，求你不斷讓我哋見到喺我哋嘅社區當中有好多福音嘅需求，而且若不是靠着耶穌基督，冇人係可以靠近，冇人係可以親近父神嘅。所以讓我哋可以真係樂意咁去奉獻。求你使用我哋所奉獻嘅金錢，讓更多嘅人喺我哋社區當中可以聽到福音，讓更多嘅人可以因為嚟到我哋教會當中認識主耶穌基督，從而可以與神和好，可以親近神。求你幫助我哋，讓我哋喺我哋生活當中，如果我哋有金錢上嘅掛慮，如果我哋生活上係真係擔憂我哋嘅金錢嘅話，讓我哋可以將呢一切都交託喺你嘅手中，按你嘅心意去使用我哋嘅金錢，知道我哋只不過係金錢嘅管家，你先係主人。讓我哋所用嘅金錢將來都可以喺你面前交賬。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跟住落嚟，我哋一齊起立，我哋一齊同讀，我哋一齊用主禱文禱告。我們在天上的父，願人都尊你的名為聖，願你的國降臨，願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們日用的飲食，今日賜給我們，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不叫我們遇見試探，救我們脫離兇惡。因為國度、權柄、榮耀，全是你的，直到永遠。阿門。跟住落嚟，我為大家祝福禱告。那能保守你們不失腳，叫你們無瑕無疵，歡歡喜喜站在他榮耀之前的，我們的救主獨一的神，願榮耀、威嚴、能力、權柄，因我們的主耶穌基督歸於他，從萬古以及同萬古以前並現今，直到永永遠遠。阿門。跟住我哋彼此祝福，願主耶穌基督的恩惠、上帝的慈愛、聖靈的感動，常與我們眾人同在。好，咁我哋就去埋邊，我哋有茶點，請大家記得留步，我哋可以多啲時間交流。